創業幫助跨代致富，思維決定明天脫貧。創業新思維一定幫助你創業興家，夢想成真。你的事業，你的人生，你的選擇。多謝大家繼續收聽創業新思維。點解屢戰屢敗嘅人多數係屢犯錯而不改，永遠自我為中心，更認為自己永遠係啱嘅，更因為自我、自負、自大嘅態度，造成永遠不會接受比自己更叻嘅人幫助或批評，因此造成自己不懂得正視問題、面對問題同埋無法解決問題。因此不論幾努力同埋積極投入創業，而最終都係失敗收場。因為創業係靠能力，成功靠智慧。態度就係能力，能力就令人有成敗同埋貧富之分。若要創業成功，就需要靠智慧，借助別人嘅幫助。想要知道點樣能夠突破創業嘅態度同埋啟發創業嘅智慧，現在由林師傅繼續主持突破創業態度。各位聽眾大家好，我係林師傅，好多謝大家繼續支持突破創業態度呢個節目。我哋呢個節目係特別專為不論佢哋自己幾努力咁同埋幾積極咁投入去創業，而點解最終都係失敗收場嘅人去解開嗰個疑團啦。因為我哋創業係靠能力，而係態度就係我哋嘅能力。成功係靠智慧。如果要成功創業，如果係有需要嘅話，我哋就可能必須要先去突破我哋自己嘅創業態度，就有望能夠創業成功啦。今日我為大家再分析，凡係創業成功嘅人，喺成功之前係必定會經歷過無數次數嘅起起落落，失敗成功，成功又失敗，成功再失敗，先至有望能夠真正咁可以成功嘅。更必須要清楚去認識到，喺創業路上，我哋係唔係搶着去要做乜嘢，而係我哋必須要選擇係去做啲唔應該做嘅乜嘢，唔係搶着去結識咩嘅人，而係盡量去減少不必要同埋浪費時間同埋冇回報嘅應酬。我哋唔係要研究市場上乜嘢係最賺錢，而係要將我哋熱愛同埋最專長做嘅嘢做到去最好。同時，我哋唔係要做咩驚天動地嘅大事情，而係必須面對現實，做好我哋每日必須要做嘅瑣碎嘅事情，同埋唔再理會無關緊要嘅人，佢哋講緊啲乜嘢或者做過啲乜嘢。我哋只需要更專注同埋自己要走嘅目標、走嘅方向，更需要珍惜真誠嘅朋友，更認真咁對待每一次合作，更要相信我哋係可以嘅。亦都有能力拋開世俗嘅雜念，繼續去追求我哋心中所想嘅理想同埋嘅夢想，亦唔要因為一次嘅失敗而係放棄咗我哋嘅人生目標同埋我哋嘅夢想。因為絕望係我哋人生上面嘅破產嚟嘅，而希望就係我哋人生路上嘅財產嚟嘅。有希望就係有明天，所以為咗我哋未能夠實現嘅目標或者夢想，我哋就必須要應該徹底咁忘記咗過去所犯過任何嘅錯，更必須要從自己嘅錯誤之中去學會咗成長。就好似每一個細路仔會走路係唔係天生嘅，但係點解每一個細路仔都能夠學會咗走路呢？就因為細路仔冇任何嘅雜念，佢哋唔會懷疑自己，甚至乎唔會猶豫。就算不管佢哋跌到幾多次，佢哋從來都冇想過話自己係行唔到嘅。所以當佢哋長大咗之後，我哋每一個人就有咗自己嘅主意啦，同埋自己嘅主見啦。所以當我哋受過挫折嘅折磨，嘗試過失敗嘅痛苦之後，我哋就開始懷疑我哋自己啦，就唔會再好似從前咁，當我哋係細路仔一樣，心無雜念咁勇往直前嘅心態。更唔會因為我哋唔可以行，更唔係因為我哋唔能夠唔得，而係因為我哋自己唔再相信我哋自己係能夠可以成功嘅。所以而家我哋就再問我哋自己一次，從前當我哋係唔識開車嘅時候，
當時亦可能唔會相信我哋係會開車嘅。現在當我哋已經又可以開車嘅時候，點解我哋能夠成功呢？就係因為當我哋學習開車嘅時候，我哋從來唔會擔心過，當我哋學習開車嘅時候係會受傷方面嘅問題，包括咗如果我哋一旦發生開車嗰陣有意外，小則輕傷，如果大則呢就會重傷，更會嚴重到呢，甚至乎有好多車發生嚴重嘅車禍嗰陣時就車毀人亡等嚴重嘅後果，而冇影響到我哋堅決要學習開車，甚至乎我哋一定要成功，就因為當時我哋自己係堅決要成功去學習開車嘅，所以當我哋自己學習嘅時候就唔會心有雜念啦，更有堅定嘅信念同埋意志，所以我哋自己學習開車先能夠可以成功嘅。而在我哋過去或者現在嘅工作或者事業上面，我哋是否係成功呢？我哋自己更應該貼切咁問我哋自己，到底我哋係唔係可以成功呢？如果自己感覺係唔成功，或者係感覺自己係可以成功嘅話，接住落嚟，我就係要同我哋自己需要檢討一下某一方面嘅問題啦。好多人失敗就係全因為佢哋自己欠缺咗自願、自覺、自律嘅學習，同埋心有太多雜念啦。同時恐懼、擔心同埋種種懷疑嘅心態，因此造成我哋自己係冇辦法自律、自發咁去投入，最終都係必定失望、失敗收場嘅。如果想要自己能夠成功嘅話，我哋就必須要知道乜嘢係我哋嘅成功嘅優先序啦。因為世界上冇任何成功嘅魔法或者成功嘅仙丹係能夠幫助到我哋去成功嘅。其實成功係好多時候因為我哋個人嘅觀念或者我哋嘅心態角度所造成嘅，同時亦離唔開我哋個人對各種事物或者對待他人嘅睇法。如果我哋帶着負面同埋消極嘅睇法嘅話呢，就會做到我哋唔可能成功嘅。而我哋帶着正面同埋積極嘅心態，就有機會帶嚟成功嘅效果噶啦。點樣先能夠實現到成功嘅優先序呢？成功嘅優先序就係第一，先要從近朱者赤，近墨者黑去開始啦。咁樣就係我哋平時要多接觸同埋接近，認同能夠令到我哋同樣可以成功嘅已成功人。因為只有已成功嘅人，佢哋嘅心態、想法同埋行為都係正面同埋積極嘅，所以我哋就必須要多接近同埋認同，能夠令我哋同樣都可以成功嘅已成功嘅人，我哋就有望能夠成功啦。如果我哋接近一啲經常係以負面同埋消極處事嘅人，佢哋又因為冇信念、冇信心嘅心態去遍佈咗佢哋嘅內心，所以就會導致佢哋諸多藉口去逃避問題同埋面對問題，結果必定係絕不例外咁邁向失敗收場嘅。因此佢哋又點樣可以能夠令到我哋可以成功呢？呢個道理相信我哋大家一定係理解嘅。而我哋自己又點樣可以去改善呢？首先我哋自己嘗試依次序咁列出兩組人嘅名單，一組人係可以令到我哋成功嘅已成功人嘅名單，另一組人係唔可能同埋唔可以令到我哋成功嘅負面心態嘅人、不成功嘅人嘅名單，詳細咁列出嚟之後，我哋就開始問我哋自己啦。我哋自己一年裏邊、一個月裏邊、每一個星期裏邊或者每一日，我哋係跟邊一班人係經常有來往呢？另一個重要嘅注意就係，當我哋自己同啲已成功嘅人相處嘅時候，我哋彼此之間係會討論成功之道嗎？或者當自己同啲未成功嘅人相處嘅時候，我哋兩者之間會唔會討論或者討論乜嘢可以令我哋成功之道呢？現實生活裏邊就係咁噶啦，自己應該要比較一下。自己係咪到底有冇花多啲時間響能夠令到我哋可以成功嘅人身上呢？近朱者赤，成功嘅人確實係能夠令到我哋自己嘅觀念同埋心態可以改變。如果我哋係可以改變嘅話呢，就證明我哋係可以成功。近墨者黑，不成功嘅人不能夠令到我哋觀念同埋心態改變，反而會令到我哋自己對處事嘅態度更消極。
更失敗。咁樣情況之下，我哋自己又點樣能夠可以成功呢？若然要我哋自己成功，自己就先要作出改變，我哋嘅家人就會跟隨去改變，而我哋嘅下一代就一定會改變成功噶啦。時間又真係過得好快啦，今日嘅節目就到此為止，請喺下個星期同樣時間繼續收聽，由我為大家分享更多突破創業態度嘅方面認識啦。你想要創業成功，林師傅有5個獨有嘅優點，你一定要加盟林師傅嘅團隊。1. 林師傅定期舉辦嘅創業講座，協助團隊推廣業務。2. 自備產品陳列室，提升你嘅產品銷售業績。3. 專業嘅教課室，教授實用易明培訓課程。4. 電台節目平台，發揮你嘅潛在才華。5. 林師傅以助人為先，承諾為重，誠信為本，協助你邁向成功。你要成功創業，歡迎你盡快加盟我嘅團隊。